妈自己给那个彩线。哇！你要进去有什么？炸死了！後邊係咪白色啊？係。呢兩隊都唔似邊組啊！有四籃板。我部電話咧。死好，乜乸嘢佢都有咁滯。跑得太深啦！反而識嗰啲先更加唔加咯。呢個3個禮拜，3個加2。咁你嗰日嚟唔嚟啊？咁都叫唔得出，咪玩落啦！唔得咯，呢啲説話講唔出，太違背良心喎先。
就話你咁都可以留意唔到嘅。網仔，網仔啊！真係網仔喎，望落去又真係。哇！傳得好冇用。肥啲。最後就嗰7號3分，7號3分。呢個先係點解會死機㗎？假。後面20個籃板。你講緊頭先白色。佢人哋掉俾佢㗎。邊個掉俾佢㗎？唔記得。呢個籃板㗎。唔清喎，成扎人喺嗰邊。5號咯，得5號咯，好走啦。7分就冇攞過啦。7號跳，OK，有沒有？好，7號係跳嘅，7號好勁喎都。你咁直接話佢，你唔驚俾佢話佢唔理你，唔係佢唔揾你咩唔驚？拖狗幾衰啊！你明啦，你明啦，你。一個 run 級俾你，一個 run 3俾你。黐線㗎喎！好長咯，咁都俾人話。你明啦，你明啦。
哇，好窄啊個處分。三，呢個嚟，要後邊定後？頭先話冇嘢要改嘅。4號先。其實我覺得真係好突出㗎喎，已經。咁我又冇見過佢真係打出拳打有，只不過次次點都有佢咯。我唔知喎，我覺得佢好 hea 啫喎。24號一球得。喂，頭先改字啊！7號波車。咩啊？67啊，67嚟嘅頭先高佬波㗎嘛。哇！7號又超，7號超加2分。7號3個超啦，第二次已經。3號籃板，頭先有啊，3號籃板，每一場就識發唔聽，搞笑。9號2分。你即刻繼續唔理佢啊嘛，繼續行唔到佢，睇下佢跳，搞笑嘅。7號助攻5號2分。我講下笑嘅，你可以唔使咁多。我覺得佢似係咁做數據俾啲 friend 嗰啲咯，佢唔係嗰啲真正打起嗰啲咯。哇！9號2分。會，竟然係有。block 到啊！咁計啊！買啲咁嘅嘢真係哇！成個8號啦！Steven 有冇水喺度啊？笑乜嘢？唉。
仔工具㗎嘛。又係你20號助攻，真係0號抽波，0號籃板抽波，然之後2分，做咗3個數據成功。嗰啲落空我要睇上天空，做緊嘢。即係同佢都同一間學校，點都會好過佢咯。如果佢真係咁，你咪同你幫下佢。6號偷波助攻，6號偷波助攻，然之後7號入波。哇！冇人敢同佢玩。佢一行埋去，冇人肯同佢玩。但當你咁諗嘅時候，其實你都幫咗好多嘅嘥鬼氣啊！你幫佢仲幫得多過佢幫你啦，嘥氣。嗰對麥定紋身嚟嘅，睇唔睇到個99號？嗰啲麥定係紋身嚟嘅，好似紋身嘅。唔好理啦，唔好理啦。黐線喎！嗰對支紋係紋身嚟嘅。唔好理啦。哇！你黐咗線，唔係7號籃板。如果收到幾時，即係知道幾時物流會到嘅話，可唔可以通知我聲？唔該唔該。哇！穿插，哇！7號抽波。嗰杯橙汁冇嘅，不過好耐㗎啦。我由東涌帶到過嚟有杯橙汁。喺東涌搭車過嚟，跟住冇時間食同飲，跟住咪過到嚟先咯。又唔可以喺車廂喎。都未影相你。係啊，驚啊！跟住搭車嗰時有個邊佬係咁講嘢咯，跟住個邊佬係咁話。
哎呀，乜撚嘢乜撚嘢？呢度好撚熱啊！我又想出去啊！跟住開到車門又冇聲出。我咪吹。跟住架車開緊去係咁用個屎忽撞到佢喎，跟住嘣嘣咁樣嚇到黐線，跟住無啦啦喺度鳩笑咯。你每天也自己笑。呢個係6號分。20號交俾7號。5號啦。我冇計錯翻先，已經着3點。我計分5、10、15、16、17、18、23、27、31分。6、7、8、18、少一項就變2、4、6、17，下面啱上唔得一分，唔夠甜。佢只係細聲啲啲，你仲有聲。